大家好，我係阿仙奴球迷 Data 數據君。之前我哋介紹咗民宿啦、酒店啦，不過嗰幾間酒店民宿咧都係喺羅湖口岸嗰邊嘅。今次咧會介紹翻咧福田口岸附近呢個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咧，我覺得係江夏站嚟講咧最好嘅酒店。佢咧就係咧江夏匯，其實江夏匯咧係一個樓盤嚟嘅，佢唔係一間酒店嘅名嚟嘅。不過因為呢個樓盤咧，佢有好多單位咧，就而家用咗嚟咧當係做酒店啊，所以又有洗衣機啊，又有煮食爐咁樣。咁最重要咧就係佢位置就非常之好啦，就喺咧卓中心對面。咁如果大家想係住江夏匯嘅話咧，就喺美團度咧就搜江夏匯。咁會見到有大概係10零間酒店嘅，好多酒店嘅。咁其實咧每間酒店咧就可能就經營咧就一部分嘅單位，我就會揀分數比較高啦，同埋呢嗰個評語係比較好嘅酒店。而今次我揀咗咧就係感情影音輕居呢間酒店。呢間酒店咧就喺江夏匯咧 B2 座1樓啊。咁而家咧就過去啦。體育中心咧大家都好熟啦。其實江夏匯咧就係佢對面啊，一揈過嚟係㗎啦。咁另外咧大家仲可以咧江夏站啦 C 出口出，一出嚟咧呢度已經係江夏匯 B2 座㗎啦。我就嚟到咧 B2 座嘅1樓啦。咁就門口嗰個就係保安啦。佢就話叫我咧要打電話上去問嘅。咁打完電話問到咧，原來咧佢嗰個咧 reception 喺10樓啊！喂，你一早寫10樓咪好咯，1005啊！頭先我就入咗去咧1005嗰度做登記啦。咁見到裏邊咧其實就寫第二間酒店嘅名嘅，不過就差唔多。我就問個負責人啦，咁係咪你哋幾間酒店都喺度登記？咁佢哋又話唔係喎。咁人哋話唔係啊，唔係啦嚇。咁講講啦，佢個價錢先啦。今次我住呢個房咧，就佢哋話係比較大啲嘅，叫做一室一廳套房。咁價錢咧就係314蚊。睇之前咧，我先同大家就打個底先啦。雖然佢話就係酒店咧，但係咧佢更加似係民宿。佢本身就係住宅嚟噶嘛，而家就轉咗嚟好似係當酒店，但係佢服務咧係好似個民宿嘅。咁另外佢嘅設備咧都會比酒店咧爭少少。咁而家睇睇，先睇睇個門口先，有張提示喎嚇。哇！大家記住留意啊！咁另外呢度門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呢個隔音就麻麻地嘅，出邊出入入咧有時會聽到聲嘅。好，跟住咧呢度就個廚房啦。哇，廚房就幾大下面積。你話譬如2、3個人喺度一齊煮嘢咧都 OK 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個雪櫃，雪櫃亦都好大嘅，係個雙門雪櫃嚟嘅。好，跟住有煮食爐啦。我頭先試過咧，就個火係撻唔着。咁跟住咧就問酒店職員啦，佢哋係話係即係撻得着嘅。咁上面就抽油煙機啦，好，跟住呢度咧就可以洗嘢啦。因為我自己就唔識煮嘢食啦，咁所以就諗唔到其實咧有火冇用，因為佢冇鑊嘅，冇鑊你點煮咧？咁可能都係煮唔到嘢食喎。頭先我就話佢冇水啦，原來都有2樽水，咁仲有啲茶包添。咁雪櫃咧就好大個啦，大家買完嘢咧就可以擺喺度咧冰一冰佢先。咁同埋咧雪櫃開出嚟有陣榴蓮味啊，應該上手就買啲榴蓮。睇完咗廚房咧，而家出去睇下個大廳啦。咁大廳呢面積咧就都 OK 嘅。你如果2個人住咧就足夠噶啦。有張咧就相當唔錯嘅梳化啦。好，咁梳化隔離咧就有2對拖鞋。跟住我出咗露台啦，呢度咧有個咧好大嘅洗衣機。咁另外咧擺咗部冷氣啊，所以呢度咧就相對係比較熱嘅。露台咧就可以望到出邊啦。不過大家放心啦，好安全嘅，有個安全網喺度嘅。望正對面咧就係呢一個起緊嘅大廈，景觀當然就麻麻地啦。睇完咗露台咧，我入翻嚟咧睇翻個大廳啦。梳化前面咧有張係台仔，細細張啦，但係擺嘢都幾好嘅。呢個房咧，我覺得有個亮點咧就係咧佢嗰個 projector 投影儀咧就好靚嘅。好多投影儀咧都係奇奇怪怪啦，美輪美奐嘅。佢就咧非常之工整嘅，因為呢部投影儀咧就會自己調節嘅。可惜嘅就係咧嗰個解像度咧就唔夠高，睇落咧有少少朦朦地。電視台咧就真係多到不得了啊，好誇張嘅。呢個廳嘅空間咧算係幾好嘅，幾闊落下噶啦。主要咧就唔係佢大，因為佢冇乜嘢，咁所以睇落咧就鬆動咯。好啦，而家講講佢嘅冷氣啦。佢嘅冷氣咧就好勁下喎，好快就涼噶啦喎。台咧就有一張，凳都有一張。張台咧就都唔算話好大。書台隔離咧就係洗手嘅洗手盤。上面咧就有塊鏡，都幾大塊嘅。至於個水龍頭咧係完全冇熱水嘅。呢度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就提你一啲梳洗用品就喺裏邊嘅。咁見到有啲係牙刷啦，2 set。
跟住咧就有個梳，之後有個浴帽、風筒一個，然之後就睇到呢個洗手間同埋個浴室啦。哇，係兩位一體啊！馬桶咧就係好普通嘅馬桶啊。佢有個溫馨提示，因為深圳啲馬桶好容易塞嘅，咁大家唔好將咁多紙咧就抌落去裏邊。跟住就一個咧比較奇怪少少嘅浴室，呢個位置就應該係露台嚟嘅，即係沖涼嘅時間咧，隔離咧就係呢個露台位嚟噶啦。咁當然咧，佢呢個就封咗嘅，有個窗。而咧沖涼嘅地方咧就唔算話好大，但係都夠用嘅。花灑就好普通啦。反而呢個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咧就好似比較靚啲。最後咧，我哋入去咧睇埋個睡房。呢個睡房咧都有個好大嘅露台位置啊，不過呢個位咧就可以擺下嘢、行李啊什麼嗰啲擺喺度。景觀咧就係望去對面樓，都係咧麻麻地。呢張床咧就1.5米，咁兩個人瞓咧都可以嘅。衣櫃咧就好巨型啊，可惜我哋只係嚟旅行啊嘛，就用唔着。其實啲房間嗰啲設備咧比較粗啲嘅，例如呢個衣櫃咧都有少少好似爛爛地咁樣。頭先呢個門咧就閂唔埋嘅，咁我要即係搞一搞佢咧先閂得埋。咁另外呢張床咧，因為佢唔係酒店啊，咁所以佢配嗰張咧就唔係一張好軟腍嘅床，係會比較硬身啲。我自己就比較習慣嘅，但係佢個枕頭咧就太過腍啊，兩個加埋先夠用。咁啊，唔知兩個人住點算啦？咁大家睇完呢個房啦，呢個房咧大約就320蚊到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呢個房咧就值唔值啦？我自己咧就覺得咧佢最好嘅地方就係個地點，地點真係冇得頂，非常非常方便。就喺咧體育中心對面。如果大家係嚟福田市中心玩嘅話，通常都係會展中心啦、江夏啦，再唔係就係呢個購物公園站啦。假設如果大家譬如喺呢度即係買咗嘢啊，買咗啲飲品好啊、小食好啊，什麼什麼攞翻嚟咧就非常近。除咗佢好近體育中心啦，同埋好近呢個咧會展中心之外啦，仲有呢個屋苑咧，佢單位好多嘛。有啲單位咧就攞咗嚟做按摩店嘅。咁如果大家譬如想按摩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個屋苑都揾得到嘅。質素就唔知，因為我未試過。而我住嘅江夏會咧就好幾次啦，有時咧就自己去住啦，有時咧就係同埋屋企人去住。嗰陣時咧大概係早1-2年到啊，咁佢啲設備咧就新好多嘅。咁可能因為江夏會就太正啊，好多人好多香港人過嚟住嘅。頭先我樓下嗰個電腦有啲香港人係攞住喼準備去 check in 嘅。咁因為多人住啦，咁所以佢啲設備咧就殘得比較快啲。咁同我之前住嗰陣時咧都有啲距離㗎啦，但係就未算好殘。咁啊，坦白講咧，以前咧就係啲設備又新又靚，價錢仲要平啲，都係200零蚊。咁而家咧啲設備就渣咗啲啦，咁仲有咧就係價錢又貴咗啲啦。但係我依然覺得江夏會咧就係非常之好嘅。最少咧，如果譬如我屋企人咧再嚟呢邊玩嘅時候咧，我都會首選江夏會。畢竟佢地點咧真係冇得頂，一絕。如果大家真係打算係住江夏會呢度啲酒店啦，呢度好多間㗎嘛，咁就要有個心理準備，佢嗰個服務咧一般般。今集就介紹到呢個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影片，記住幫手點個讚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